噔，睇睇呢度係邊度？然之後睇低我哋前邊呢一位仁兄係邊個？Hello，Nicky。Hello，大家好。係啊。嗱，咁我哋依家嚟到邊度啊？我哋而家嘅話咧嚟到一個美食荒蕪嘅地方。講笑話，呢度咧係洪州嘅西湖。咁咧洪州咧，我哋今次過嚟咧都係為咗半工作半放鬆啦。因為咧洪州呢邊嘅話咧，我哋都係有啲同行嘅朋友啊，邀請我哋過嚟呢邊睇下啲材料啊、新型嘅工藝咧，睇下有咩可以話喺我哋往後嘅一個設計中咧可以用到嘅。所以咧，我哋今次就係過嚟半遊行半工作，係啦。咁依家我哋身後呢個就係西湖啦。係啊，我哋依家上咗船，諗住咧去環島睇一睇風景咯，跟住俾大家感受一下咯。係啊，今日都比較凍，其實6度，但係咧，我哋呢啲狂凍人士咧係唔怕，因為成日上工地啊嘛，要輕裝上陣，所以習慣咗。係啦。咁咧，依家都係諗，即係過完年嗰陣時候咧，大把人啊！你睇下過完年之後咧，基本上就係空晒啦。咁啊，最啱呢啲時間出嚟咧，就半工作咧，仲有半可以話放鬆下啦。因為大家都知道啦，人都幾多下，因為我哋都睇到不斷有啲旅行團啊，佢哋係啲可能係啲公司嘅假期啊嗰啲出嚟玩嘅咯。所以今日係星期3，個人氣都好足喎。係啦，人氣都好足，係啊。咁其實咧，杭州咧係一個係材料呢邊咧係同佛山咧可以係有得比嘅，因為咧兩大巨頭啦。因為兩大巨頭，因為咧好多新型嘅材料咧都係喺杭州呢邊咧遍佈我哋全國嘅，特別好多新型嘅，比如10鐵皮啦、烤漆啦，其實佢個工藝咧係達到咗全國嘅 No.1 噶啦。係啊。啊，好凍啊！你睇下 Nicky。我都還好，還好。我好凍啊！啲手凍到裂晒啊！應該珠海天氣應該睇啲朋友講咧係好熱啊。可能係每個人嘅一個狂凍系列唔同吧，因為咧，我覺得呢度嘅依家係幾度啊？依家嘅6度咧，我覺得還好，因為我就着咗一件類似毛衣啦，跟住搭咗個圍巾，戴咗個帽啦，可能戴咗個帽原因，所以咧冇感覺得好凍咯。我覺得還好，係啊。但係咧，我覺得珠海嘅6度咧就係乾冷啊，好冷啊！佢呢種咧係叫有少少風冷咯，即係你有風佢就會凍啲，你冇風你覺得個天氣都還可以接受嘅，係啊。OK， 咁等下咧喺 Nicky 嘅帶領下咧睇睇咧，遊一遊呢個西湖咧究竟有幾靚？係啊，拍啲大片咯。我哋睇個 MV 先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上島啦，到咗呢個島啦。咁咧，佢呢度都係分2個批次嘅一啲門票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上島啦。Hello，Nicky， 等埋。Hello， 嚟到35分鐘，嚟我哋往前上。Nicky 啊，好凍啊！嗱，咁呢度咧就坐咗大概係20分鐘咧，就嚟到呢個島呢度啦。係啦，呢度影相係 OK 嘅，打卡咯呢度。聽講呢度嘅形成咧，因為平時人流太大啦，然之後咧呢個島咧就建好之後咧，我哋放一部分嘅遊客咧喺呢個島入邊。不過咧太大啦呢度。
我哋台船都走埋啦。可能因為太凍原因咧，我發覺咧玩得冇咁爽啊！啲手都開始開裂，跟住啲鼻水咧出晒嚟啦。都係啲天氣可能未習慣好凍嘅地方啊，有個適應嘅環境，真係好靚。不過呢度有少少似大理嗰度。係啊，即係入到嚟呢啲地方咧，你睇翻啲比較越南式嘅一啲場景咧，就係好放鬆呢個。所以點解話一定要影啲靚相喺度打卡？咁呢個季節嚟咧，啱過完年冇幾耐過嚟咧，係咪適合嘅咧？其實杭州咧，人哋有一句話叫咩咧？3月杭州蘇杭啊！其實咧3月之後咧，天氣有少少回暖嘅時候咧，其實係最適合嚟杭州啲地方嘅。Licky 咧 ，Hello，Licky 喺度欣賞緊呢個咩花？梅花。梅花。我仲以為呢個叫咩啊？桃花。冇，而家嘅一個南京啊、江蘇啊、杭州咧，佢都係梅花準備開嘅季節啊嘛。3月嘅梅花係好靚嘅，係啊。哇！咁呢個島上面咧都有影相啦、打卡嘅地方喺呢度。係啊，漢服啊嗰啲咯，即係比較有古色古香嗰啲感覺。呢個園林啊，好悠閒咯，好適宜度假啊，呢啲都好適宜嘅。你要吹咩先？哇！咩食㗎？嗰啲當地嘅美食咯，真係一個無美食嘅城市啊！糯米糕，要不要吃？甜的還是鹹的？原味的。糯米糕唔是啊？對啊，真係。啱食完早餐好吧？呢度飲茶嘅地方夠悠閒啊！呢度，我哋去停去睇下。係咯。哇！呢度都好靚，你睇下呢棵古樹。你睇下棵古樹，喺呢度可以同你打下卡喎，古色古香嘛。西湖嘅美景。Licky 靚唔靚啊？西湖嘅美景。靚，舒服啊！嗱，過多一排之後咧，呢一啲柳樹咧就會垂落嚟啦。哇！咁呢邊就景色更加靚。咁啊喺呢度停呢度咧，坐住喺度影相一流啊！係，依家我哋過嚟咗佢嗰個。咁依家嚟到我哋人民幣嘅1蚊雞嘅景點啦。雷峰塔喺嗰度咯。Licky 呢個1蚊雞我哋係啦，人民幣嘅1蚊雞啊，人仔嘅1蚊雞，冇啊。呢度都係打卡係最多嘅。係啊，打卡點咯呢度。雷峰塔就喺嗰度啦。嗱，不過你睇下你睇啲雀仔都唔怕㗎啦，同人與人之間。看到沒？打個卡先。係 Licky 行過去啦。呢個1蚊雞嘅背景點啊？好，打個卡先。我哋等下會去到呢一個塔上面，係同大家欣賞下嘅。Licky 喺度打緊卡。係喎，呢度嘅景觀都係唔錯嘅。
影卡未？準備 solo， 仲未，要影埋自己啲靚相打卡先得。係啦，咁咧每位遊客嚟到1蚊錢咧，都會睇住呢個塔面啦，仲有呢一個著名嘅湖中一個景區，呢個標誌性嘅。咁我哋等下就會去出發雷公塔，出發。竹林外的酒家傳來邊關外的聲響，天地的愛恨讓我祈禱，千萬里山河為我遷就，世間之哇！千辛萬苦，終於上到呢個白娘子嘅雷公塔啦！即係嚟到西湖呢度呢，聽講就話一定要嚟呢個雷峰塔嘅，所以呢不枉此行啊！喺呢個河邊度吹風，等咗成半粒鐘呢，終於有船過嚟啦！嗱，上到嚟之後呢，全部都係人啊！呢幾日咪全部都係人啊！上到島之後，不枉此行喎！你又嚟杭州唔嚟白娘子呢度嘅話呢，因為呢度都有個傳說嘅。哇！仲要兜個大圈喎！呢個係特色小食係嘛？點啊？味道點啊？還可以咯，因為正常就入邊係芝麻咁我哋出發。凍成汁啊！呢件好多，你係支咪啦？喺入邊。哇！凍成汁啊！呢件係啊，好凍啊！船就坐咗啦，全程船啦。咁啊呢個坐埋車咧，又遊咗一圈啦，仲去咗白娘子嗰度啦。咁啊，成個景區咧，大概係大半日啦。係啊，大半日啦。就係有啲凍，有啲冷。哇！不過呢個咧就係人氣真係非常之足，但係佢呢邊真係不愧係大城市佢呢度啊！係一個商業街咯，即係喺西湖嘅另外一邊係個商業街咯。你諗下，依家係工作日，而且咧就係啱啱過完新年冇幾耐。係咯。嗱，咁如果係話正一嘅假期之後咧，呢度嘅人咧應該係爆滿啊！係啊。景色咧同大家去探過啦，基本上咧可以打個7.8分啦。唔好俾佢太驕傲啊！因為個景色咧可能會遲啲咧，到咗呢個春天再往後再啲咧，嗰啲咁嘅綠葉咧會更加之靚哦。OK，咁今集嘅我哋旅遊杭州之旅咧就到呢度啦。咁我哋咧就會揾啲朋友，如
而且咧 Nicky 就去學習睇下啲咁嘅靚嘅主菜㗎啦，為大家升級一啲唔同嘅嘢。拜拜。